搭飛機梗係要食嘢㗎啦，搭飛機前梗係要入 lunch 啦，呢個指定動作。Compared to 香港嘅機場嘅 lunch， 咁呢度又幾細心喎，有風扇，因為係好熱咯。出邊咧 open air 望住啲飛機嘅，因為好熱，真係好熱。食啲紅燒牛肉麵啦、小籠包啦、仲有蒸蛋啦，諸如此類啦。鹹雞我都覺得焗到熟晒㗎嘛，係嗰個塊面，終於有位坐啦！冇嘢做，又學下人晾下腳先，哈哈哈！